條片咧就會講一講 DSE 2026年嘅 Paper One 第11條啊，咁就係關於 variations 嘅題目。咁啊題目就 define 咗一個 f(x) 啦，咁佢就係 partly various as x 次，而且咧 partly 係 constant 嘅。咁我哋會見到咧 partly 咁即係問緊一個 partial variations 嘅概念啊。咁啊第一 part 咧就同 x 次成正比啦，咁就係 k1 乘 x 次。咁啊第二 part 就係一個 constant，咁就係 k2。咁啊將佢哋相加咧，咁就會等於翻 f(x). 咁啊題目亦都 given 咗一啲 conditions 嘅，就係 f4 就等於0啦，咁啊 f8 就等於-9。咁啊題目就將呢個 y 等於 f(x) 咧嘅 graph 咧，咁啊 define 做伽馬。咁啊 part A 嘅部分，咁啊叫我哋去揾一揾伽馬呢一個 graph 嘅 y-intercept 啦。咁啊第一個部分我哋就先將個 equation 寫翻出嚟先啦，咁啊再透過嗰兩個 conditions 咧，咁啊幫我哋去揾翻 k1 同埋 k2 出嚟。咁我哋就會先有 f(x) 等於 k1 x 次，再加 k2，咁就 where k1 k2 咁就唔等於0。咁啊，再根據翻題目嘅嗰兩個資訊啦，咁啊 f4 等於0，個4嘅意思就係當我哋將 x 係代做4嘅時候咧，咁啊成個 function 就會出0。咁而第二個 condition 就係當我哋將個 x 係代做8嘅時候咧，咁啊成個 function 就會出-9。咁啊呢兩個 condition 就幫我哋去揾翻咧 solve 翻嗰個 k1 同埋 k2 嘅值出嚟嘅。咁我哋先用第一個 conditions 啦，就會係 f4 等於0啦。咁我哋就會有 k1 乘以4嘅2次再加 k2，咁就等於0。咁就會有16k1再加 k2 等於0。咁就我哋嘅 equation 1。咁然之後第二個 condition 就會係 f8 等於-9，咁即係 k1 乘以8嘅2次再加 k2咧就等於-9。咁我哋就會出64k1再加 k2咧就等於-9。咁啊儀式。咁啊透過 program 啦，咁啊大家咧就可以解咗 k1 k2 出嚟㗎啦。咁啊如果冇 program 嘅話咧，就我哋都可以直接去計嘅。咁我哋就透過二式減一式，咁我哋就會有64k1減16k1。然之後我哋就有 k2減 k2，咁就互相抵消。咁啊，而右手邊咧，我哋就有-9減0。咁最終咧，我哋就會得出64減16，咁就係48k1就會等於-9。咁 k1咧就會計到係-9除以48，咁就係-3/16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透過一式啦，或者二式啦，咁我哋就解埋個 k2出嚟啦。咁啊，k2就會等於-16個 k1，咁所以就係-16乘以-3/16，咁就會得出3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個 f(x) 寫翻出嚟，咁就會等於-3/16嘅 x 次，然之後就再加3。咁啊未完喎，題目就叫我哋揾個 y-intercept。咁啊，當我哋去揾 y-intercept 嘅時候，即係其實我哋要識將個 x 代做0啦。咁所以咧，最後一步我哋就將個 x 代做0，咁就會得出3。咁啊，所以個 y-intercept 就係3啦。咁啊，完成 part A 嘅部分。